你知唔知飲多啲酒係環保嘅表現？等 Drinking Gordon 帶你去呢間越飲越環保嘅超生態社區酒吧 Socio。佢主力將鋪頭附近嘅餐廳同埋酒吧用剩嘅材料嚟做 cocktail， 好似佢每個月都會從 Dove Bros、La Fresh 等附近鋪頭收食剩嘅冬甩薯條翻嚟，形成一個蘇豪無廢嘅社區。Oh my god！ 聽完都覺得自己為地球出咗力啊！當然唔好飲都唔應該支持嘅。不過呢度最近嘅新 drink 就相當唔錯啦。呢杯 Puff Pastry 係用附近嘅 pastry 鋪 Participe Muffui 嘅椰子 puff 做，加上咖啡 rum 澄清咗嘅菠蘿汁。好香 pastry 味喎。哦，哇！但係佢飲落係好 fizzy 嘅喎，真係我覺得幾好飲喎，最好飲呢杯。食 Dove Bros 就食得多啦，第一次用飲嘅方式，呢杯係用咗 Dove Bros 嘅冬甩去澄清 gin， 再加上用吉士再蒸餾 vodka， 配上 vermouth 同發酵咗嘅紅桑子。哇！呢個好難形容喎，但係幾好飲嘅。係啊，佢有嗰陣 raspberry 嘅味，之後有少少冬甩嘅味。Bartender 又俾咗個 fries 我試下，佢係薯條 martini，cheers。佢係杯用 La Fresh 薯條做嘅 martini。哦哇！佢真係有啲薯條味，係咯，好有趣喎，有啲油益味，但係都冇。佢係入口之後有薯條味。我一開始都好驚有啲油益味，但係佢冇。如果你都好想好似我咁為環保出一分力，就要嚟多呢度2次啦。